我後邊呢度咧，大家見到楊氏大樓，咁點解會特別影楊氏大樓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哋喺赤柱咧就第3個我哋住嘅地方。咁就喺第一個咧，我哋會同大家介紹完，咁跟住咧就會去第2個。咁呢個咧其實係我哋最後一個臨搬出去跑馬地之前咧，我哋就住喺呢度4樓。咁以往咧呢度咧喺呢笪地，而家呢度以前冇大樓嘅，即係冇大廈嘅，呢個係一個泥地嚟嘅。咁咧我哋好多時喺呢度打波子啊，好多啲街童應該玩嘅嘢咧，就全部喺呢笪地方度咧係做晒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有時咧我打波子輸咗咧，有啲唔甘心咧，咁咧我就會上去上面整啲水波掟落嚟，掟落嚟，即係當然唔會掟中人，特登掟濕嘅地方去發泄下，都幾衰嘅。咁我點解會特登講楊氏大樓咧？其實佢分1座同埋2座嘅，後邊都係嘅。咁至於楊氏係邊個楊氏咧？我哋就無從稽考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喺赤柱最後一個居所啦。咁我哋搬出去跑馬地之前咧，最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住喺呢度4樓嘅楊氏大樓。